各位老師好，歡迎大家嚟到 My First Music 我的音樂啟程。咁咧，呢個課程我哋為大家準備咗一系列嘅教學資源喺呢個教學平台上面啦，咁方便大家去備課啦，進行教學，亦都方便學生咧喺屋企做重溫啦，令到佢哋嘅練習咧更加有興趣嘅。咁例如，當老師咧入咗呢個界面咧，咁點樣入呢個界面咧？其實大家打開本書嘅內頁就會見到一個二維碼啦。咁只要大家 scan 一下咧，就可以入到去啦。咁輸入翻大家嘅用戶帳號密碼啦，用戶帳號就係大家嘅 T 曲。咁注個 T 咧需要大家，而個密碼咧就係大家嘅身份證號碼，同樣需要大家同埋咧填寫括弧裏邊嘅一個數字嘅。咁入到嚟呢個界面咧，左邊咧就會見到一啲課程嘅資源啦，包括 1A 冊、1B 冊同埋 1C 冊。咁大家會見到咧，1A 我哋都會有兩個版本嘅喎。咁我相信大家都可能一開始會主要用呢一個非 Piano Force 嘅版本，因為無論學生喺屋企用啦，或者琴行咧只有少數嘅 Piano Force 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資源啦。但係如果老師咧喺有 Piano Force 嘅琴房咧，就可以問翻我哋同事咧借翻相關嘅平板咧，去連接翻我哋嘅 Piano Force 進行教學。好啦，當我哋要教第一堂課啦，1A 嘅第一堂課鋼琴是你的好友，我哋就可以打開翻 1A 嘅呢個 folder， 同埋點擊翻呢一個 icon 啦。第一課我哋可以從學習目標開始啦。咁喺 1A 差唔多每一頁咧，我哋都為大家準備咗一個叫做學習小錦囊。咁其實就好簡單講解翻呢一堂課或者呢一頁咧，我哋背後設計嘅一啲理念啦，同埋一啲咧教學嘅建議，咁啊方便大家咧進行一個備課啦，或者學生翻到去咧嘅時候咧，亦都大概知道需要練習啲乜嘢啦。咁我哋睇少少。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的音樂啟程 My First Music。咁咧，我哋第一課咧就係鋼琴是我的好友。喺呢一課裏邊咧，我哋會首先認識鋼琴啦，同我哋做個朋友。跟住咧，我哋都要去聆聽鋼琴嘅聲音係點嘅噃。之後我哋就會學識節拍，而且數1、2、3、4咁樣。最後咧，我哋就會學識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啦，就係一個和弦嘅概念。但係我哋會用1、3、5呢3個手指咧嚟學習嘅。係啦，咁大家用一個好短嘅時間啦，就好快知道成堂課咧，大概我哋會 go through 邊一啲位置啦。咁好簡單，我哋繼續撳下一頁。咁除咗學習小錦囊之外咧，例如我哋會有啲聲音檔案啦，配合住教學嘅內容啦，亦都有啲影片啦。咁如果我哋出翻去，好簡單，撳呢個掣，再撳翻關閉就可以啦。大家就可以順住啦。有時我哋會提供一啲學習嘅資源啦。有時啲 icon 我哋未必擺喺第一版嘅，我哋有時會擺喺資源列表入邊啦。係啦，咁擺得資源列表最多咧，其實係一啲完整嘅音樂啦。例如第一堂課，我哋會有番茄健身操啦。咁撳入去一版，一樣會有資源列表嘅喎。咁例如呢一首音樂，我哋會有音樂示範啦，由一啲鋼琴嘅伴奏嘅示範啦，或者鋼琴伴奏。咁當然啦，學生再熟啲嘅時候咧，我哋個速度會再快少少，亦都有個音樂會嘅版本。除咗鋼琴伴奏咧，亦都有呢個音樂嘅伴奏嘅。咁我哋可以聽一聽。係啦，就係學生可以跟住個音樂去唱啦，去彈。咁咧，亦都喺之前嘅一啲教研嘅活動咧，大家都討論過啦。其實呢個音樂會咧，除咗俾佢跟翻份譜可以彈之外咧，我哋亦都參考咗好似吉他或者鼓呢啲咧，會有啲即興嘅練習。咁咧，通常佢哋即興咧都會有個 backing track。咁而我哋呢個 backing track 咧，亦都有同樣嘅功能啦。例如呢一首音樂，我哋咧可以隨音樂嘅伴奏啦，第4點，以1、3、5指進行即興嘅彈奏。咁需要咧學生注意用一個穩定嘅節拍去進行嘅。
咁例如我再試多次啦。類似啦。咁啊，詳細咧點樣去做一個即興咧？喺前兩頁嘅上樓梯嗰版嘅學習小錦囊咧，亦都會有一個講解同埋示範啦。咁啊，歡迎老師咧去參考翻。咁所以咧1A 至1C咧，我哋大概就係用呢個方式咧，將教學資源咧呈現出嚟嘅。咁學生翻到去咧，亦都可以睇到呢啲教學資源啦。咁除咗課本嘅1A 至1C咧，我哋亦都為大家準備咗音樂創作啦，同埋My Groovy Band。咁喺之後嘅影片咧，亦都會為老師去介紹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